嗱好啦，咁我哋呢個萬能涼拌醬汁就完成㗎啦。嗱呢個10蚊成本，50蚊貨仔嘅涼拌茄子就完成㗎啦。大家好啊，我係朱 Sir 啊，咁我今日咧我會教大家整一個低成本但係高製作嘅菜式啦。咁佢就係呢個涼拌茄子啦。咁涼拌茄子咧，咁其實最緊要係咩咧？最緊要就係一個就係萬用涼拌汁。係啦，咁我會教大家整一個醬汁啦，然之後再去撈一個涼拌茄子啦。咁係十分之開胃啦，易入口啦，跟住兼且係慳成本嘅，慳成本嘅。咁我諗今日嘅菜式我諗都係10蚊雞左右嘅啫。咁無論係夏天涼尾或者以後我諗你都會啱使嘅。好，咁到底呢個萬用涼拌汁同埋一個涼拌茄子點樣整咧？我哋而家就去邊。嗱，咁首先啦，呢度水我哋倒少少白醋落去。攪一攪勻佢備用先。咁一陣間我哋切完啲茄子咧，我哋就浸喺啲醋水度，咁等佢啲茄子係冇咁容易變色。嗱，睇下我今日嘅收穫品先。嗱，今日咧我就買咗呢度買咗10蚊雞啫，2蚊一條，十分之抵啊！嗱，咁茄子點樣揀咧？我哋要揀啲啲表皮夠深色嘅，夠醬身嘅。望落去靚身啲。如果你揀啲淺色表皮唔夠靚身冇光澤嗰啲咧，你切出嚟嗰啲色都唔靚嘅。嗱好啦，咁抽出你需要嗰啲茄子啦，咁去鬼咗定佢啦，分開一段段。嗱咁你見到啦，啲表皮比較深色嗰啲茄子睇下切出嚟入邊咧白白淨嘅。如果你揀啲淺色嘅或者嗰啲表皮冇光澤嗰啲茄子切出嚟咧，入邊好多黑點嘅。咁我哋將切完呢啲，我哋就攞去浸一浸嗰啲，浸一浸啲醋水啦。嗱好啦，咁我哋將所有切好嘅茄子啦，擺喺醋水嗰度，咁浸佢個零字都 OK 嘅啦，可以攞去蒸嘅啦。咁最好似我咁啦，整翻個疏窿盤去蒸就係嘅啦。好，蒸佢5分鐘先。好啦，5分鐘後開蓋先。咁你見到啦，浸過啲醋嗰啲茄子啦，嗰啲顏色都 keep 得好，都 keep 得好醒目嘅。嗱，咁無論，哇，好熱呢個。嗱，咁無論啦，內外啲色都 keep 得比較靚嘅。好，咁我哋而家呢兜嘢攤一攤凍先，攤凍我哋就愛嚟做涼拌啦。呢個時間我哋做咩咧？做涼拌醬汁，蒜蓉42克，薑蓉12克，炒香過嘅白芝麻，辣椒粉啦。怕辣嘅同學可以唔加嘅。嗱，呢個紅椒粉啦，咁記得紅椒粉係唔辣嘅。咁適量嘅葱花啦，準備1湯匙嘅花椒粒，跟住加入油啦。嗱，而家啲油啦都差唔多成200度嘅，你會聞到嗰啲花椒粒嗰啲味逼晒出嚟嘅。咁我哋夾咗啲花椒粒先。好，跟住我哋分幾次啦，散啲滾油落去我哋兜料度。好。哇！跟住未調味呢兜嘢啲味已經係香到不得了。好，做埋最後嘅調味先。嗱，咁我哋趁熱加入呢個砂糖啦，等佢可以快啲溶咗佢。陳醋啦，生抽，雞粉啦1/3茶匙，舊裝特級蠔油半湯匙。好少量嘅鹽調一調個味嘅啫。最後啦，可以適量咁樣加少少芫荽。嗱，咁到最後啦，可以幫自己試一試味啦。然之後我哋呢個萬能醬汁就完成㗎啦。嗱，咁啲茄子啦，放到凍晒啦。嗱，咁見到啲色都仲係好靚嘅。好，咁我哋就慢慢咁樣試翻佢啦。嗱，跟住適量咁樣加翻我哋嘅萬用涼拌醬汁啦。好好味。
嗱，咁啊個人喜好啦，因為我多汁怪嘅，咁我呢度啦2條大茄子啊，咁啊都係撈剩得咁多啫，呢度夠我聽日啊整翻個撈麵食。通常咧大碟咧就擺少嘢咧，咁就望落好矜貴嘅。最後啦，我哋好做作咁樣啦，整翻啲綠色嘅裝飾。嗱，咁我可以整幾粒紅椒仔裝飾下。嗱，呢個10蚊成本，50蚊貨仔嘅涼拌茄子就完成㗎啦。又到試食嘅時間啦！哇，睇下成碟嘢幾靚啊！又紫色，隻碟真係靚，我中意隻碟，隻碟俾咗滿分先。天氣熱咧，食啲嘢就最開胃啦。茄子咧5分鐘乜都夠嘅，食落去夠口感。你會食到啲咩味咧？你會食到燦香晒嘅蒜蓉啊、薑啊、葱啊、少少嘅辣椒味啊等等，陳醋啦嚇，陳醋嗰啲食落去就易入口喎。咁啊，整體嘅味道係十分之豐富嘅，呢個汁係冇得輸嘅。嗱，咁啊，今日一個涼拌茄子咧，只係其中一個 sample 啦。咁你哋可以用翻呢個萬用嘅涼拌醬汁啦，可以試下去整下呢個涼拌青瓜啊、涼拌冷麵啊、涼拌粉皮啊、涼拌土豆絲啊、涼拌蓮藕啊，仲有呢個涼拌豆腐皮蛋啦。嗱，咁好多嘅，咁就留俾你哋去發揮啦。咁下次我再分享下其他嘢俾大家，拜拜。